好啦，歡迎咧又翻到嚟我對門前雪啦。咁我哋咧今集咧又有啲嘉賓喎，估係邊個？同大家 say 個 hi 啦，我哋邊個？嘅嘉賓。我咪應該要跳出嚟啊！係你好啊，大家，我亦係呢個山水浮雲嘅浮雲師兄，亦係阿 Philip 嘅小學同學仔啊！咁啊，好多謝你今次又邀請我過嚟啊！係啦，好榮幸又可以揾到阿浮雲師兄過嚟啦。咁我哋另外亦都有位嘉賓嘅喎，仲有邊個？嗨，大家好，我係人魚，你係啊哋好。，hello hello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咧經過上一集之後咧，咁反應好好啦，咁有好多人喺 mailbox 上留言啦，有 share 佢哋嘅夢俾我哋聽啦。咁首先可能一兩個問題都想請教下浮雲師兄先。咁有啲聽眾就有問啦，佢話有時啲夢咧係有顏色嘅，有時啲夢咧又冇顏色嘅。咁其實有冇咩嘅分別咧？可唔可以浮雲先講一講啊？嗱，都係我之前所講，首先我想澄清下先嚇。嗱，咁通常嚟講咧，因為咧我個背景咧，我能夠可以喺一啲 neuroscience 講到俾你聽，同埋一個宗教體系講俾你聽。嗱，咁由嗰個 neuroscience 嗰度講俾大家聽先啦。其實有機會咧，就因為咧，我哋瞓覺嗰陣時咧，其實個腦咧，雖然講我哋身體咧係進入一個我哋所謂嘅靜止休息嘅狀態，但係我哋個腦入邊咧有好多 electrical activities 啊，即係好多我哋講一啲電子嘅一啲嘅一啲反應啊。咁其實我哋個腦不停喺度喐緊。咁究竟你所見到嘅嘢，見到個顏色，甚至乎有一啲好清楚你喺夢入邊所睇到嘅嘢，係咪因為你個腦嘅一啲 electrical activity 所引起咧？或者如果我哋喺宗教體系嚟講，誒，其實如果根據宗教嘅一啲嘅夢兆或者解夢方法，你見到某一啲嘅顏色，有機會咧唔同嘅體系入邊咧，即係我講緊宗教嘅體系嚇，有機會咧係咪咧關於我哋嘅一啲可能個修行程度啊，甚至乎咧會唔會係關於咧你嗰一個期間當中所遇到嘅一啲問題咧，亦有咁嘅機會嘅。咁所以你好難一概而論啊。咁同埋其實解夢呢一樣嘢咧。喺我哋宗教入邊咧，其實佢啲夢咧，要我哋能夠解得到嘅話咧，佢係有一啲 criteria，即係我哋講一啲嘅指標，你要去達到，我哋先能夠講俾你聽，係呢個夢係真定假嘅。因為如果喺個宗教體系入邊嚟講咧，譬如我哋講夢嘅發生，如果喺凌晨清晨嘅時間，差唔多4、5點4到6點度咧，呢個時間你發個夢咧，我哋先係叫做咧係一啲我哋講真實有意思嘅夢嘅，甚至乎去到咧。佢入邊咧個影像，你係咪真係清醒？有冇人同你講嘢咧？咁如果係有咁嘅情景，你達到個指標咧，我哋先會去講啊，有機會係有咁嘅意思嘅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你話誒，其實如果你個夢入邊即係我冇呢啲嘅，可能我發咗夢，我淨係記得啲顏色嘅，咁好大個機會咧，我哋咧都未必可以去解到呢啲夢㗎。咁但係即係其實我哋發夢都其實有時係會有顏色，係有時係冇顏色嘅，係咪咁解？我當然啦，當然啦。嗯有時咧，隨住我哋嘅嗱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宗教入邊講，隨住我哋個心境，隨住我哋嘅神識入邊嘅一啲我哋講嘅種子啊，即係我哋佛教入邊有講咧，有一個 concept 咧叫做八識田啊，眼耳鼻舌身意係咪？跟住再加埋我哋嘅末那識，即係我哋嘅我執。OK，再加埋我哋個阿賴耶識 （Alaya Consciousness）。OK，咁喺呢個八識田入邊咧，我哋相信咧，佛教嘅體系嚟講咧，我哋歷生有一啲種子咧，係埋藏咗喺我哋個阿賴耶識嗰度嘅。阿賴耶識呢啲種子咧，喺佢某啲個特定嘅 conditions 咧，佢會生發。而好多時候咧，喺阿賴耶識嘅種子咧，我哋亦會見到佢喺夢境入邊示現嘅。咁究竟你所見到個顏色，或者你見到個影像，係咪關於嗰啲種子嘅事咧？亦有咁嘅機會嘅喎。咩叫做我執啊？可唔可以 clarify 少少？嗱，其實咧，即係喺我哋佛教入邊嚟講咧，如果你去講到八個識田，即係話我哋嘅英文就叫 consciousness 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同外界嘅一個 interactions，你靠住呢一啲嘅嘢咧，可以去得到知識，可以睇到、感覺到。而我執咧就係話你嗰個判斷心，其實好似咧
基督教所講入邊咧，即係亞當同夏娃咧食咗個蘋果之後咧，佢咪開始有佢自己嘅主見，有開始識得點去做一個 discrimination 嘅。其實嗰個體系甚至乎嗰個 concept 咧，同佛教嗰個我執係大同小異嘅，就係因為我中意，我唔中意，我自己嘅 personal preference，而因為呢個 personal preference，你會有 attachment，你會有執着，呢個就係我哋講嘅我執啦。咁另外咧，都有啲聽眾有問，咁佢話如果佢經常即係發緊類似嘅夢啦，咁其實係咪即係有啲嘢啟示或者即係代表佢真係有啲action 係要去 take 嘅？如果唔係，咁呢啲夢都會繼續 ongoing。嗱，頭先我咪提過咧，關於呢個第八式嘅阿賴耶識嘅，喺我哋嗰個其實另外一個名叫含藏式，咩意思咧？好似一個資料庫啊！呢個資料庫入邊咧，有我哋歷生做過一啲嘅嘢喺入邊，我哋個種子喺入邊。如果有一個人不停咁發同一個夢，甚至乎佢停嘅情景喺夢入邊停落嚟嘅情景都係一樣咧，其實好大機會咧係因為佢咧喺嗰一生某一生入邊咧，佢曾經去做過呢一樣嘢，而呢一樣嘢對佢喺佢人生當時嘅人生好深刻。好深刻，而佢死咗嗰陣時咧，佢呢一粒種子咧，呢個意念咧，一直藏喺佢個阿賴耶識嗰度。咁你平時冇事冇幹，即係你可能即係你翻工啊，你喺度讀書啊，咁你有好多嘢咧就去即係 distract 咗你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當你瞓覺，有機會咧就其實咧個人靜止落嚟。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，好多我哋講人類學家咧，其實講咧瞓覺就係 death 個 cousins，即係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話咧最近死亡嘅一個經驗啊。雖然我哋瞓覺唔係話你真係死亡啦，但喺人類學家嚟講咧，甚至乎我哋講咧一啲叫做腦神經科學家嚟講咧，瞓覺其實咧同死亡好相近。點解啊？因為當你死亡嗰陣時，你好多嘢係開始寂靜，甚至乎你個身體嘅功能各樣嘢咧。開始慢慢減退，OK，咁所以當一個人瞓覺嗰陣時，嗱，如果你不停咁重新去發一個夢，或者你重新喺嗰個夢入邊見同一樣嘢，經歷同一個事情嘅話咧，喺我哋佛教入邊嚟講咧，有機會就喺你個阿賴耶識嗰度 （Alaya Consciousness） 嗰度咧，因為你歷生有呢粒種子，而呢一粒種子咧，可能對你嗰一生好刻骨銘心嘅，而你平時咧，因為咧。你好多 distractions 咧，你眼啊又睇到啲嘢，咁你跟住你會諗下耳仔聽到啲嘢，即係我哋眼耳鼻舌身意嗰樣嘢咧，一直咧就係話你平時咧你醒嗰陣時咧就 distract 咗你啊，干擾咗你。但係當你瞓覺你靜止落嚟咧，因為呢粒種子對你係好重要，而喺你瞓覺嗰陣時，佢再將呢個情景咧帶翻出嚟㗎。咁所以即係頭先係咪即係都同意其實即係喺宗教角度啦。咁如果我哋有啲夢真係經常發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即係去留意翻。咁即係睇下可能有啲嘢真係要去行動要做，咁先至可以某程度上唔會再重複有呢一種夢咁解。嗱，睇下你係邊個層面去講啦。咁當然咧，去重新去發呢個夢，對你係可能有一個 personal significance，有一啲好緊要嘅嘢啦。但係我哋佛教亦講咧，唔好去執着呢啲嘢，因為咧，我哋《金剛經》入邊都有講咩啊？過去心不可執，現在心不可執，未來心不可執。即係話我哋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嘅嘢，其實都唔好有一個執念，即係唔好有一個 attachment 啊。因為其實呢啲嘢都唔係真嘅，OK？喺我哋佛教嚟講，呢啲叫無常嘅嘢。當你個人執着咗喺一個無常嘅情況嗰陣時咧，你好容易咧就俾嗰一樣嘢牽住你走。但係人生其實咧呢啲嘢咧都係我哋講咧會過去嘅，佢唔係會長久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通常如果發呢啲咁嘅夢，不停咁去重複嘅話，如果冇其他嘅嘢，我哋都會咧，即係話咧let it go 啦，即係話咧，OK，可能有機會係我哋知道同我哋歷生有一啲好緊要嘅嘢聯繫。咁喺我哋瞓覺嗰陣時，呢粒種子生發，但係係咪需要去執着佢，需要做某啲嘢咧？我覺得又未必需要。就算好多人去做什麼前數回溯啊，睇前世今生，你睇完咁啊點啊？咁你都冇任何嘢可以做得到㗎啦。譬如咧 say，即係好似有啲人成日同我講話，我成日發夢。喺嗰一刻咧，突然間咧，我發夢咧，唔知點解咧，就好似俾人哋咧殺我，跟住我就起咗身啦，不停咁發呢啲咁嘅夢。
可能持續佢幾年，可能好多好多年都係發呢啲咁嘅夢，咁佢就去揾什麼前生回溯啊嗰啲咁。但係其實你問咗之後，你睇咗之後，咁又對你有咩幫助咧？你個心可能會舒服啲，但係你個心舒服啲，唔係源自於你去解決咗個問題，係源自於你講咗個問題出嚟，你抒發咗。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去做嗰啲心理治療都得啦，係咪？你揾我哋臨床心理科，我哋可以同你傾下偈，都 OK 啊，係咪啊？咁係咪真係要去處理呢一樣嘢咧？咁我覺得就要睇情況而定咯。嗯，我諗我哋希望大家聽眾啊留意下啦。咁啊，哇！另外咧，我哋知道即係大嫂啦Alice 咧，佢有一個新鮮滾熱辣嘅夢咧，亦都係第一次發嘅呢一種，係咪叫做祖先夢係嘛，龐師兄？咁啊，都可以啊，麻煩啊，大嫂可以分享下，咁睇下或者龐師兄又有啲咩見解，可能有啲乜嘢行動，或者需要或者唔需要做啊？好啊，首先咧，發夢我都經常間唔中都會有嘅，但係點解咁特別會記得咧？就係好似頭先房師兄話齋，between 4點至6點鐘發嘅呢個夢，咁我亦都好記得有好多 details 嘅細節，我都記得清楚啦。咁所以呢個夢咧對我嚟講，我就覺得係會有特別嘅一啲意思喺度，所以我就到今朝都即刻同阿師兄講咗啊，係咪真係要做啲嘢咧？咁個夢嘅大概咧就係咁嘅，就係我同埋阿仁業咧就一齊去到好似係泰國啊呢啲咁樣嘅國家啦，就識咗有一個係比較有 power 嘅人咁啦。咁咧後尾咧我哋就帶埋我嘅外婆一齊去嗰度玩啦。咁啊回程嘅時候咧，我就外婆咧就俾人挾持住，就要問攞錢。咁嗰一刻咧，我自己就好驚啊，同埋即係嗰個感覺係好真實嘅。咁就即刻就翻去揾翻呢個好 powerful 嘅人去幫手啦。咁佢就吩咐咗佢嘅手下去唔知做啲咩去解決去揾人啊，定係唔知點樣啦。而佢自己咧，亦都係當時咧，我唔係好記得嗰就係啲咩儀式啦。總之係有一啲 ritual，係一啲儀式。好似去求啊，定係唔知點樣嘅。咁跟住我就醒咗啦。咁當時我係好記得我係即係喺個夢裏面咧，係好彷徨、好驚、好爆喊、好唔知點樣、好無助咁嘅情緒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應該係要做翻啲嘢。同時間咧，因為接近清明啦嘛，接近清明節咧，通常就話如果祖先有啲咁嘅夢兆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可能有啲嘢你需要做啊，或者佢有啲嘢係想你幫手啊咁樣咯。咁 that's why 我就求證於阿浮雲師兄啦，係啦。咁結果都係要做啲嘢啦，係咪師兄？係，其實喺宗教嘅角度嚟講咧，即係尤其是我哋民間信仰咧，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接近清明節啦。今年應該就係4月4號啦。嗱，咁其實清明節咧喺我哋華人一個集體意識入邊咧，我哋係知道呢一個時間咧，我哋要祭祖，甚至乎咧，嗱，我哋今日就知道你同我坐咗喺度傾偈啦。咁他日難免我哋都會有一日會走噶嘛。咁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生前嘅意識就會帶到去另外一個空間啦。而好多時候咧，點解咧？我哋咧即係話咧，啲人咧咪成日講我要燒衣啊！啲人即係甚至乎有啲我哋講先人要同你報夢，我冇衫着，冇錢使，要叫你燒俾佢咧。其實鬼魂嘅世界係咪真係可以用到呢一樣嘢咧？我想同大家咧透住Alice 人魚呢個夢咧，想講少少啊，就係一個延伸，就係話，喂，其實我哋知道。呢啲嘅金銀衣紙嘅嘢係我哋人類去發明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你睇翻我哋嗰個 history 嚟講咧，我哋人類去發明咁啊，當時咧應該就係阿蔡倫做紙啦，做嗰啲紙張，跟住咧就因為佢就想賣佢啲紙，咁嗰個時間佢就有一個計仔諗咗出嚟，就係話 OK，let's say 如果我叫我老婆而家即係扮死，咁我燒俾佢，佢會復活，咁個 whole story 就係咁樣啦嚇。咁啊，跟住點解會延伸到我哋而家呢個華人啊？呢個嘅所有嘅地方咧，
都會即係無論你有冇去 practice 呢一樣嘢，有冇去做呢一樣，你都會大概知道呢一樣係乜嘢啦。呢個係集體意識嚟㗎。而當呢個集體意識夠大，夠大到佢哋好多我哋所講華人死咗之後咧，都會帶住呢個意識去另一個空間咧，呢一樣嘢就會變咗真實啦。佛教成日講一切唯心，萬法唯識，識係知識嗰個識，其實就係講緊所有我哋講一切你所見到嘅，你感受到、你接觸到嘅嘢，都係你心識所變現出嚟㗎。今日我見到好似咧 say 呢一部嘅平面嘅好似電視嘅嘢，我知佢叫電腦。OK， 點解我哋知道叫電腦啊？因為我哋集體覺得就係話 OK 嗱，呢一樣嘢咧，我哋中文翻譯為電腦，所以我哋一講電腦出嚟咧，我哋會知道啊，你係 refer 緊呢一樣嘢，好似一部電視機嘅嘢，同樣都係一樣嘢嚟㗎。金銀衣紙又好，甚至乎嗰啲先人嘅世界觀，死咗之後有清明節有盂蘭節都好，佢哋要等收呢啲嘢都好，都係一個我哋講集體意識。跟住帶到另外一個世界而形成出嚟嘅。咁而頭先咧，阿仁宇咧，佢所講嗰個故事咧，其實就好吻合我哋民間所會講嘅嘢啊，就係乜嘢咧？喂，就嚟清明節咯，而咁多年咧，我相信咧，即係我同你傾過，你都係冇發夢見過你阿婆噶嘛，甚至乎你可能之前咧燒衣啊，或者係祭祖都冇去祭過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唔會話特別去寫佢名噶嘛。咁好多時候，我哋宗教入邊咧就會講啦，因為你係對呢一方面，你去做呢一樣嘢，你去誦經持咒，甚至乎你去祭祖 somehow 佢哋會有得到一個 connections。因為我哋嗰個中國人嗰個華夏文化咧，成日都會講一樣嘢，就係血脈相連祖先啊嘛。同你有血脈相連嘅祖先咧，佢係 somehow 就算死咗之後，佢會同你 maintain 呢個 connections 噶嘛。咁而當佢有同你 maintain 呢個 connections，佢又知道你有去做呢一樣嘢，咁佢喺另外一個世界，喺佢意識入邊，佢又冇呢一樣嘢，佢又受緊苦嘅話咧，佢就會透過一個媒介去同你去接觸，而呢個媒介就係乜嘢咧？就係透過夢啦。OK，就係我哋成日講我對床前説嗰個夢啦。OK，嗰個夢咧，咁咧就咧會同你咧透過呢一樣嘢講俾你聽，喂，其實咧你見到咧，佢就會 create 可能一啲個情景。喂，其實你同我去玩緊，我俾人挾持咗，我需要你去幫我喎，需要一個有 power 嘅人去做一個儀式喎，去幫我。其實就講緊俾你聽，佢需要幫助，就係咁簡單咯嚇。其實我都有幫佢做牌位㗎，即係都有喺法性講堂做牌位啊咁樣。咁其實佢係天主教嘅，不過我都照幫佢做牌位。咁又唔知係咪因為咁樣聽得經多，跟住所以又知道我而家又係一個虔誠嘅佛教徒，所以即係就 somehow 就會用呢個方法去希望得到幫助咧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絕對係啦。嗱，我哋成日都講，即係成日有一個問題，我啲同學仔成日問，喂，究竟如果你燒衣燒金銀衣紙俾鬼佬，鬼佬收唔收到啊？你覺得佢收唔收到咧？即係你譬如，因為佢個 world view 佢嘅世界觀係冇呢一樣嘢噶嘛。咁但係你燒俾佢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收到啊？我想問下大家，收唔到咯。我覺得唔會咯。嗱，你思念佢，你諗起佢，你做呢一樣嘢，佢未必會收到你嗰個金銀衣紙，因為佢冇呢一個世界觀。但係佢會收到你嘅祝福。但係你今次係祝福啫，咁慢慢你如果燒多幾次俾佢，佢知道啊，原來你哋呢個世界觀係錢嚟嘅喎，就等於乜嘢咧？你去到美國，跟住你就知道啊，Halloween 我要派糖，呢個係我哋講咧一個文化啊嘛。咁會唔會好似有啲鬼佬咁，而家去到即係喺外國，佢都知道啊係 Chinese New Year，我哋要即係俾利是啊，會有 celebration，佢哋會唔會都融入咗咧？甚至乎好似我哋呢個中國人咁，其實聖誕節係一個西方節嚟喎，點解我哋又要慶祝啊，又要俾禮物咧？你慢慢其實咧，有時咧，你唔好以為咧一個文化就停止咗就喺嗰度啊。其實我無論我哋生人又好，死人又好，其實咧嗰個文化交流係好 fluid 嘅。個意思咧即係話咧係流動性嘅。今日你吸取啲嘢，他日我又吸下你啲嘢，你又吸下我啲嘢，係第一個流動性嘅。即係如果你相信嗰個世界觀，一個靈性世界觀嘅話咧，其實咧好多嘢係流動性嘅。咁所以今日你燒俾佢，
可能佢首先係得到你份祝福，佢就係可能收到一啲你嘅祝福、你嘅思念，但係可能你同佢燒多幾次啊，我燒啲錢俾你啦，聽你噏得多，咦，原來呢啲錢嚟嘅喎。當佢個意識一動，當佢亦吸納咗呢個世界觀，入咗呢個世界觀嗰陣時，佢就開始會可能見到就話哦，原來呢啲都係錢嚟嘅喎。咁原來喺呢個世界觀入邊嘅冥界，佢有一個地方可以用到嘅喎。佢會唔會去加入嗰個世界嘅觀？會唔會去嗰度用到咧？冇人知，因為冇人死過。但係我亦聽過有一啲咧，就係話你燒俾一啲嘅我哋講西方人或者外國人，係有機會佢收到嘅。啊， interesting 啊，interesting，係係，OK，咁啊，另外啊，頭先我都聽過咧，即係咪好似如果我哋發嗰啲即係同祖先有關嘅夢，其實係咪某程度上，因為我哋個祖先未離開呢個世界？絕對啦。咁如果喺宗教嘅體系嚟講咧，一個嘅鬼魂要去到佢下一期嘅生命咧，唔係我哋諗得咁簡單嘅。嗱，佛教有講輪迴，OK，有講死後嘅世界。死後世界咧，有機會咧，你會喺個六個唔同嘅道入邊啦，可能去天。天嘅話係做天人啊，唔係話真係超脫嗰種啊嚇。天人啦，你可能去享福啦，阿修羅啦，OK，可能係人啦，再轉生為人啦，甚至乎差啲嘅，你可能去下三道、地獄、畜生、餓鬼。餓鬼入邊包含晒有唔同嘅鬼喺入邊，有啲有福氣嘅，佢有咁嘅福德因緣，佢可以接受你個供養啦。甚至乎有啲有德行嘅，佢可以坐喺廟度受你哋供養，叫做大勢力鬼啦。喺我哋佛教入邊有一個專用名詞啦，就係我哋俗稱嘅一啲神明啦。OK，嗱，咁究竟你嗰個人死咗之後，你個去向係點啦？係咪啊？有機會你係可能就係話因為你唔係人死咗之後，你就照去投胎噶嘛。咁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你嗰個時期，你未去投胎嗰個時期咧，我哋佛教叫做中陰期。咩叫中陰咧？或者中有啊？佢哋另外一個嘅名叫中有。而喺西藏嘅我哋密宗嚟講叫 Bardo 嘅意思係就係話你未去投生你下一期生命之前咧，嗰一段時間啊。咁嗰段時間咧，有機會咧，你未去投生做鬼道嘅鬼之前咧，你只係一個靈魂。OK，好多人以為我死咗之後我就變鬼啦，唔係 automatically 變鬼嘅，你係要死咗之後，你個因緣成熟，你投生入去鬼道，即係你投生去做鬼，你先係叫做真正嘅鬼。如果唔係，你都係叫喺嗰個中陰時期㗎。我哋成日講咧，密宗咧有一個體系就係講人死咗之後係點啦。其實你哋之前咧好幾集咧咪成日講阿 Carl Jung 嘅榮格啊。你知唔知榮格一個好大嘅 inspiration 咧係睇咗我哋密宗嘅西藏生死書，跟住先寫到佢好多嘢出嚟㗎。你有機會咧，你咧就去 search 下咧 Carl Jung 同埋呢個 Tibetan Book of the Dead，咁你就會睇到好多嘢出嚟。你哋所謂嘅夢入邊啊，什麼 archetypes 啊，各樣嘢咧，係因為佢睇完嗰個西藏生死書之後咧，而去寫出嚟嘅。嗱，咁就掹翻個 topic 翻嚟啦。咁人死咗之後，其實咧就會喺嗰個我哋講嘅中陰或者中有期入邊啦。其實嗰個時間咧，就係好似我哋講喺夢入邊嘅時間啊。所以我哋咧密宗嘅修行人咧，好多時候就話 OK，如果你個練習當中，你學佛當中，你喺夢入邊都控制到你自己嘅言行，可以知道你自己其實發緊夢咧。當你死咗之後，你入咗中陰期咧，你去解脱去到佛剎或者我哋講佛土嘅機會咧，就會比較高啲。因為點解啊？你能夠自主。好多時候我哋死咗之後咧，喺個夢入邊咧，你係自主唔到自己嘅，會隨咗你自己嘅業力。譬如你人生當中，你貪嗔痴呢三樣嘢咧，睇你邊樣重啲。譬如我人生當中，OK，我就係好貪錢嘅，可能就係因為我死咗之後。貪錢呢個業力，貪就會將呢個引力啊，因為佢強啊嘛，你每日都喺度貪緊，你就每日好似咧就將一啲錢幣擺入去個錢罌度，佢因為嗰個錢罌就重，你就會去墮入嗰個方向，朝住嗰個方向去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成個咧死咗之後咧 ，supposedly 咧，根據咧我哋佛教嚟講，就係好似一個 dream 啊，即係一個發夢嘅境界咁噶。咁咧，其實咁我哋係咪如果真係發夢見到祖先嗰啲，咁其實係真係我哋係有啲嘢係真係要去做，咁就去幫佢可以真係
離開呢個世界，即係可能完成佢想完成嘅事咧？有幾方面睇，有機會可能係咁啦，或者其實佢有啲訴求啦，好似阿 Alice 人魚佢嗰個情況咧，我諗係多啲一啲訴求啊，即係可能佢而家走咗之後，佢喺嗰個地方可能唔係咁舒服，唔係咁安穩，佢需要佢嘅子孫去幫佢做一啲嘢，無論係同佢幫佢揾人誦經啊，自己誦經啊，甚至乎咧可能要燒啲嘢俾佢啊，因為係佢喺嗰個世界度，佢嘅意識就係佢缺乏呢啲嘢啊嘛。咁可能就係咁咯。咁而你講到幫佢去超升超度嗰樣嘢咧，並唔係咁簡單嘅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就係話其實我哋所了解佛教嘅超度，超係幫佢乜嘢咧？將佢喺唔好嘅地方超脫去另外一個好啲嘅地方，度係度化佢去一個比較好啲嘅地方。好啲嘅地方唔代表係一個我哋講極樂世界啊，或者一個 ultimate place，唔係呢一樣嘢嚟嘅。要睇你有冇咁嘅福德因緣，睇你嘅修行，先能夠可以帶到你去我哋講個佛剎土。咁但係你未去到佛剎土之前咧，咁你幫佢所謂嘅超度咧，你只係幫佢可能咧減咗佢而家佢受苦嘅情況，而令到佢 elevate 佢去 next step 比較好啲，甚至乎有機會好到咧幫佢去到 crossover。我哋即係英文有個 concept 叫 crossover，意思即係話咩？幫佢可以咧去下一個 step 啊。去下一個我哋講個下一步啊。咁我哋可以用啲咩途徑可以做到呢樣嘢，或者即係幫個祖先完成到呢樣嘢？哇！呢一個就一個好大嘅 topics 啊。因為呢一樣嘢講到人點解會變鬼先？人就係因為執着，所以會變鬼。而呢一樣嘢執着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聽執着執着。其實執着係乜嘢咧？就係 attachment，英文就叫 attachment，即係話你對一啲唔真確嘅嘢，你關完咗個心落去，你執着咗落去。譬如我覺得呢個人同我係佢係我老婆，我會同佢永久嘅。OK，當我老婆有一日唔喺我身邊，我就會好唔開心，或者咧我心咧成日喺度諗住佢。呢一樣就叫執着咯。點解啊？其實每一樣嘢喺呢個法界入邊咧，尤其是我哋講呢個33天欲界入邊咧，都係唔能夠持久噶嘛，都係會有生滅噶嘛，係咪啊？但係有好多人往往點解佢會受痛苦？即係我哋講咧英文係 torment 啊，即係你一個人點啊？我好唔開心啊，成日好似有啲人你即係兜嚟兜去兜唔到出嚟啊，就係因為呢一種嘅執着。而呢一種執着就係形成咗點解鬼嘅成因啊？鬼成為鬼就係因為有個執着。佢生前可能就係話我死之前，唉，我仲有好多遺憾啊！我死嗰陣時仲掛住我啲財產啊，我啲仔女啊，我老婆啊，我身邊嘅一啲朋友啊。而因為呢一個執着，佢就去唔到佢下一期嘅生命啊，去唔到佢應該去，或者呈現唔到佢本來嘅面目去下一期嘅生命啊。所以佢就逗留咗喺某個狀態，而再加上佢生前咧，佢嘅意識邊一邊重，貪嗔痴邊一邊重咧，而去判斷佢所去嘅去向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講咧係咪要幫佢，即係幫一啲我哋講嘅死咗嘅親朋戚友去做一啲所謂嘅超度超升咧？我哋佛教入邊有講，用一啲唔同嘅經文。其實經文咧，我哋讀俾佢聽咧，唔係話我讀完啦，巴拉巴拉巴拉，有啲即係好似有啲一啲好神怪嘅嘢將佢斥走。其實原意唔係咁噶，係透過佛經入邊嘅道理去勸化佢，將佢個心中嘅執着擺低。當佢嘅心中嘅執着一擺低，佢就會可以去轉生去下一期嘅生命。其實正式係咁樣咯。嗯，咁如果我哋譬如平凡，即係我哋嘅自己咁，如果可能啲執着啊，咁有啲咩方法可以紓解或者等自己冇咁執着咧？誒，我哋今日講夢嘅，跟住而家變咗佛法問答題。嗱，其實最唔緊要，簡單所有嘢都有關聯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其實咁講啦，最簡單就係了解一切唯心，萬法唯識。你所謂以為真嘅嘢，其實都係我哋講無常嘅。OK，佛教成日比喻啊，人咧就喺一個夢幻顛倒入邊，我哋成日喺個夢入邊啊。其實點解佢會比喻我哋喺夢入邊咧？因為咧喺夢入邊嘅嘢，一切都係唔真實噶嘛。當你醒嗰陣時咧，你卜一聲咧，你就知道哇，其實呢啲嘢其實係假噶嘛。譬如
好似元英法師最出名就係講呢個《楞嚴經》，佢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：你喺夢入邊，你如果病嘅話，你會唔會覺得你真係病啊？你醒咗之後，你會唔會真係病啊？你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同樣嘅情況，其實你夢入邊嘅醉生夢死、愛恨交纏、親情朋友、錢財各樣嘢，你以為你所擁有嘅，但係當你醒嗰一剎那，即係當你呢一生業力所了嗰一剎那，你一醒嘅意思就係你死嗰一剎那，其實呢啲嘢都係冇嘅，就等於你好似喺個夢入邊咁醒咗出嚟，係咪？其實係冇嘅。咁而你生人嘅話，譬如我哋而家嘅話，我哋通常學佛，OK，我哋會用一個乜嘢去提醒自己，去幫自己咧？喺南傳佛教有四念住，OK，即係我哋講咧，一切法啊、相啊各樣嘢咧，都知道係無我嘅。而我哋喺大乘佛教入邊有講咧，就係乜嘢咧？好似心經啊，用般若智慧，我哋成日都有聽過啦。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，照見五蘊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其實就係講俾我哋聽，佛教就講俾你聽，色受想行識呢幾樣嘢咧，由我哋嘅六根所顯化出嚟嘅，再對應出邊嘅聲色香味觸法呢啲嘢，你所睇到、你所感受到嘅嘢都係假嘅。假嘅意思就係話講俾你聽，喂，呢啲嘢咧，佢唔係真係冇，佢只不過係唔會持久，唔會持久，叫你唔好去執着，就係咁簡單咯。所以咧，其實頭先咧，即係阿 Philip 你問我嘅，即係喂，其實我哋有啲咩方法咧，可以咧，即係話令到我哋人生當中唔會有咁多執着各樣嘢咧。其實我咪頭先提過四念住嘅，四念住咧就係我哋講南傳佛教 Theravada，OK，或者一個monastic traditions 入邊咧，佢哋成日會做嘅。其實好多人覺得呢一樣嘢咧係好簡單，其實一啲都唔簡單。其實四念住係乜嘢咧？觀身不淨，觀受是苦，觀心無常，觀法無我。咩意思咧？就係用呢四個唔同嘅觀照方法。其實有啲似我哋講 Vipassana，即係呢個即係我一個內觀嘅一個意思啊，就係去觀照我哋所面對嘅煩惱。其實身受心法呢四樣嘢咧，都係我哋講無常嘅。Ultimately，你去 reflect on 呢啲嘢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你個身體其實都會有一個退化死亡嘅一日嘅。而有啲人咧就點解話啊好執着個身體啊？有啲乜嘢就要即係要整到好靚啊，各樣嘢啊。咁當然唔係叫你話真係乜嘢都唔顧，即係佢想講俾你聽，你係有一個中庸之道，唔好去執着嗰樣嘢。OK，其實佢中文我覺得翻譯得幾好啊。執就係話你去攞住一樣嘢嘛，着就係話咧你個思想行為各樣嘢投放喺嗰度，你係離唔開啊嘛。其實佢係一個好 figurative 嘅形容詞嚟嘅。咁就係話 OK 嗱，好似我哋講觀身不淨，其實我哋身體係不淨嘅，即係話我哋成日留一啲唔乾淨嘅嘢出嚟啊，係咪大小二便啊各樣嘢？而有啲人好執着呢個身體，受感受啊，就係觀受是苦嘅意思，就係話啊，我哋有啲人咧又好注重我哋講咧，即係身體嘅歡愉娛樂啊嗰樣嘢咧，肉體嘅感官嘅刺激啊，其實都講俾你聽，其實咧佢源頭係苦嘅。咩意思啊？你所見到嘅嘢，或者你感受到嘅嘢，你去追求嗰個刺激，其實會令到你可能咧失去咗你原有嘅我哋講嘅一個意志，或者係原有嘅我哋講人生應該有嘅嗰種生活態度。觀心無常，心啊更加係啦。呢一分鐘我哋同你做緊節目，下一分鐘可能我就係諗緊啊，我會去邊度玩啊？心係無常嘅，時時刻刻喺度變動嘅。最後啦，觀法無我，咩意思咧？法就係其實英文咧，我覺得呢個 translation 會好啲，就係 phenomena，即係話所有嘅世間上你見到呈現出嚟嘅嘢，無論係言語非言語，你所見到一切嘅事物 ，OK，都係無我嘅意思，就係話佢冇一個自主性嘅。我嘅意思就係話佢冇一個自主性嘅。佢因為有某啲嘅 conditions，佢因為因緣和合，佢先能夠生發出嚟嘅。譬如乜嘢咧？今日我有呢部電腦，係因為我有咁嘅金錢，我需要咁嘅電腦，我去買翻嚟，咁佢先有噶嘛。你有金錢有需要，而製造呢一部電腦出嚟嘅人，就係因為你有呢個 demand，甚至乎你有呢個廠，有呢啲人去做，有呢啲 conditions 之後先會生發出嚟噶嘛。一樣嘅道理。咁所以其實講俾你聽，所有嘅你見到、睇到、感受嘅嘢，甚至乎你嘅心念都唔會執着。
而我哋頭先講到佛家嘅就係講，聲色香味觸法係咪？就係、是、我哋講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，照見五蘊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異空，空不異色，受想行識亦復如是。呢幾句説話就已經含藏住我哋佛教大乘佛教一個般若精髓。般若成我哋講智慧 ，OK， 就係講俾你聽。喂，其實咧，色受想行識，英文佢哋叫做 aggregates， 即係一個叫做五蘊啊。OK， 五蘊嚟講咧，其實咧，你個身體呢五蘊令到你可以有呢個呢個叫靈覺，可以同我哋嘅外間有一個溝通，有一個接觸，你感受到外間嘅嘢。但係佢都講俾你聽，喂，其實色受想行識當中嘅入邊，透過你個根器，即係眼耳鼻舌身意所同出邊嘅聲色香味觸法呢啲嘢咧，都唔好去執着佢。你見到一個好靚嘅人，其實你知道佢都係無常嘅。你覺得佢好靚，係因為你攀咗緣，你執着咗落去。你覺得呢一樣嘢好好，因為你就執着咗落去。其實佛教嘅原理就係教你點樣去觀照呢啲嘢。知道佢其實係無常，從無常當中你了解佢個緣起，佢今日點解喺你面前出現，係因為佢符合咗某啲嘅 conditions， 而呢一樣有某啲嘅 conditions 咧，佢符合咗，佢會喺你面前出現。但係當呢啲 conditions 一分發嘅話咧，當佢再唔 meet 呢啲 conditions 嘅話咧，佢就會離開，冇咗呢一樣嘢啦。以呢個電腦為例，今日有呢個 conditions 先會有人去製造呢部電腦出嚟。你有金錢啦，有廠商有 demand 啦，他日100年之後，呢部電腦會壞 ，OK？ 咁你壞嘅話，佢個外殼會爛啦，各樣嘢，而可能到最後佢喺呢個堆填區之後喺個土壤入邊，佢可能分發，係咪？所以其實唔會持久嘅。我哋個人好多時候個苦惱就係源自於我哋成日覺得嗰樣嘢會持久，我哋對佢一個 false expectations， 一個唔啱嘅一個 expectation， 而令到你咧。咁樣當中去苦惱，因為佢符合唔到你自己嗰種心中嘅要求，而去苦惱嘅。OK，咁所以即係話，我哋點樣選擇去投放，咁就會 end up 有某樣嘢嘅效果出現啊嘛，即係可能可以好，可以唔好。你呢個係 oversimplify，應該咁講。透過你個六根，你同眼耳鼻舌身意同外間嘅一個 interaction。再加埋你頭先我成日講個我執，我中意我唔中意，我喜歡我唔喜歡，呢一樣嘢好，呢一樣唔好，你批判咗之後，你就會有 discrimination。我中意呢一樣嘢，所以我一定要擁有佢。我擁有唔到佢嘅話，我就會唔開心，我就會想將佢殺死，或者將佢可能帶走。呢一樣嘢，而你得唔到，你又殺死唔到佢，你又擁有唔到佢，或者甚至乎你真係做咗，你殺死咗擁有咗佢。係咪真係會令你開心啲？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可以喺你個 possessions 入邊令你咁持久咧？唔得㗎。OK，當你所思考嘅 expectation 同現實有一個衝擊，而呢個衝擊就會帶來乜嘢啊？就係苦。佛教入邊你講嘅苦，因為呢一樣嘢已經係 meet 唔到你嘅 expectation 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會變咗咁咯，咁你就會苦惱咯。所以其實佛教成日叫你，即係叫我哋學習乜嘢？放下，放下嘅意思唔係話叫你乜嘢都唔使要啦，唔係咁樣嘅。OK，佢淨係同你講就係話你要睇透呢件事，佢個本質係乜嘢。所以《金剛經》成日有講一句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同埋另外一句，應作如是觀。第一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就係話你個心唔好住喺任何嘅嘢度而生呢個心，你個心念就係應該咁噶啦。OK。而另外一樣嘢，應作如是觀嘅意思就係話，你應該要照住佢個實相去觀察呢件事。我今日睇到呢個電腦，佢個實相係乜嘢？就係一個緣起。緣起係因為有呢啲 conditions 投入咗，佢先能夠可以喺我面前出現。同樣，如果今日呢個係你老婆，係你老公，你嘅緣起就係因為可能你哋大家互相見面，歷生有咁嘅姻緣，今日去繼續呢個緣分。但係呢個緣起唔係話永久嘅。當呢個緣散嗰陣時咧，可能你走先，可能你老婆走先。而如果你仲係執着喺呢件事，當佢走嗰陣時，或者你走嗰陣時，你仲係執着嗰陣時，你走嗰陣時你執着，你咪變鬼咯。你會可能翻嚟就話啊，繼續揾佢啊，我好掛住我老婆啊。
而嗰個你，如果你老婆走先，你未走嘅，你仲好執着嘅話，你咪可能一路會好唔開心，會抑鬱咁咯。咁你唔會有苦惱咯。所以其實所有嘢咧，佛教係一個好透徹。其實除咗我哋講宗教之外咧，佢仲係一套體系啊。甚至乎咧，佢係教你講俾你聽所有萬物嘅實相。而呢個實相未必係我哋 expect 嗰樣嘢嚟㗎。但係當你慢慢了解咗、參透咗之後，你個人就會得到我哋所講一種平靜，就係咁咯。咁你頭先講個聲色五味觸法咧，嗰個法係代表乜嘢？都係我哋講所有世間上嘅一切嘢。因為其實咧，佢哋中國嗰陣時譯嗰個字咧，即係 all phenomena，即係所有嘅現象啊。OK，譬如文字，譬如我哋講嘅今日你見到所有嘅物質嘅嘢，呢啲我哋都係講，甚至乎可能一啲科學理念都係我哋講法入邊包含晒嘅嘢嚟㗎。咁啊，咦，係咪仲有？係咪有古仔聽㗎？仲係喎，頭先你咪話好似你最近有個 patient，咁佢嗰個夢好似都幾激烈啊？你話係嘛？可唔可以分享少少？其實係咁嘅嗱，因為嗰個小朋友咧本身咧，佢就即係有我哋講咧，即係成日話佢俾鬼責，即係佢甚至乎講嗰個身體咧，有時咧佢覺得咧好重嘅壓力一嚟嗰陣時咧，個頭腦好清醒，咁但係咧佢就覺得咧，即係話個人喐唔到，甚至乎喺度掙扎啊，咁各樣那樣。其實我哋 find out 係咩事咧？因為我哋腦神經呢個心理科去 find out 到原來其實咩事咧？你記唔記得我咪成日講過咧？就係話咧，當我哋咧個腦咧瞓覺嗰陣時咧，我哋有啲地方係要 suppress 咗佢，等佢唔好咁 active 咧，咁你先瞓到覺噶嘛。即係我之前講過嗰個，即係個 pons 啊，即係嗰個嗰個叫做橋腦啊，甚至乎嗰個reticular formations 啊，腦幹細胞系統咧。佢會生發好多嘢出嚟 suppress 你嗰啲嘅 acetylcholine 啊，acetylcholine 係你身體咧令你喐嗰啲咁嘅neurotransmitter 啊嗰啲咁嘅嘢咧。但係咧有時咧我哋去瞓覺，我曾經講過有一個 step 咧，我哋會去到一個叫做 paradoxical sleep，即係話你個身體其實咧因為佢 suppress 咗佢嗰啲嘅 neurotransmitter，你喐唔到，但係有機會你會醒。當你醒嗰陣時，但係你個身體嗰啲咁 chemical 俾 suppress 咗咧，你會有個感覺有嘢壓住你，你想喐喐唔到咯。科學上面可以解釋得到嘅。咁當中呢個小朋友其實佢點解佢入到嚟佢講話，哎呀我成日發鬼夢啊，甚至乎咧覺得有嘢好似俾鬼責咧，就係咁嘅原因咯。而嗰個鬼咧喺邊度嚟咧？就係從佢自己嘅世界觀嗰度攞出嚟嘅。當你個身體解釋唔到一個情況，你唔知道咩事，而喺你個世界觀入邊有鬼，而你爸爸媽媽成日同你講，喂，其實咧係因為呢個鬼咧，即係會令到你會鬼壓床啊，會即係可能會壓住你啊。呢一樣嘢潛移默化喺我哋腦入邊，而當我哋個身體上面遇到呢個情況解釋唔到咧，我哋就會 fall back on 呢個所謂嘅 world view 啊，我哋嗰個世界觀咧，去將呢一樣嘢合理化，而最合理化就係鬼咯。即係自己嚇自己。有咁嘅機會啦，咁當然我唔排除，如果真係喺宗教入邊講，真係俾鬼責，亦有呢一樣嘢，我亦真係聽過，甚至乎係真係有一啲真係 involve 靈界都有。只不過我就係講我嗰個 case 咧，佢因為小朋友咧，佢個身體咧，佢嗰個未醒同醒當中，同埋佢身體嗰個嗰啲叫做腦分泌物咧，俾 suppress 咗啊，俾壓咗落嚟，佢先能夠瞓覺啊嘛。咁而佢嗰個情況就係、醒與未醒之間嗰啲嘅 chemical 就俾 suppress 咗，咁佢咪喐唔到咯。係。咁你後尾點樣即係幫佢治療或者做咗啲咩嘢？嗱，因為其實我就做 diagnostic 多嘅，即係我做斷診多嘅。咁啊，嗰樣嘢我就即係交翻俾佢個 sleep doctor，即係佢有啲專門睇瞓覺，甚至乎佢有啲某啲嘅藥俾佢食咧，可能會對佢個身體咧，等佢個睡眠質素好啲啦，當中而幫到佢咁咯。咁佢就係暫時有冇再翻過嚟見你啊？佢其實嚟過幾次做一啲我哋講嘅評估嘅。佢除咗呢個睡眠有問題，佢仲有其他啲嘢嘅。因為佢嚟睇我咧，佢本身係有呢個即係 epilepsy 係叫咩咧？發羊吊啊，癲癇症癲癇症添。係咁，其實癲癇症咧，佢個後遺症就係令到佢咧，因為佢喺嗰個地方咧。
喺嗰個 temporal lobe 嗰度啊，會令到佢講嘢有問題啦，記憶有問題啦，甚至乎咧佢處理理解嘅 information 有問題。即係咩意思啊？佢睇完一啲嘢，可能佢馬上就會唔記得，甚至乎咧佢個記憶咧係好難咧去，即係佢個 working memory 啊，好難將嗰啲記憶儲藏咗喺佢自己個腦入邊。需要嗰陣時攞翻出嚟，佢做唔到嘅，甚至乎咧，因為佢嗰、嗰個癲癇地方咧係關於語言啊，所以聽到佢講嘢唔清楚啦。咁所以當時佢入嚟咧，佢係需要一個 diagnosis 同埋睇下究竟點解會咁樣。而 find out 做完晒所有 test 咧，就係、是、見到就係因為佢有機會係有呢個我哋講咧 history of 呢個 epilepsy。佢細個好細個嗰陣時曾經有呢個癲癇症，而呢個癲癇症令到佢腦入邊一啲我哋講嘅 electrical activities 同埋各樣嘢擾亂咗，所以因為咁樣之下，令到佢講嘢唔清晰，記憶記唔到，甚至乎一啲執行性功能係做唔到咯。聽落都幾嚴重。係好嚴重㗎。咁你諗下，即係佢其實即係嚴重嘅失憶症咯。即係我記得有一個 test 就係話，我俾啲嘢去睇，叫佢咧就咁喺嗰張畫度 copy 嗰張畫，你畫翻出嚟就得㗎啦。但係佢做唔到，因為佢處理唔到我俾佢個 verbal instruction，佢聽唔明第一樣嘢，第二樣嘢佢係執行唔到出嚟啊。因為到跟住第三樣嘢，佢係記唔到嗰幅圖畫，因為其實你要記嗰幅圖畫。你首先咧，我哋腦神經入邊嚟講咧，你首先要 focus，要 attention，你要專注到，但係你專注都專注唔到，咁你何來點樣將呢啲 information encode 入去你自己個腦入邊咧？係咪？你 encode 唔到，你即係你 store 唔到，你 store 唔到你就 retrieve 唔到噶咯。咁變咗就係一個系列嘅問題咯。啊，咁其實即係佢短期內咁，可能佢仍然係會可能發夢會見到鬼噶咯。即係嗰樣嘢唔會話即時就咁就解決咗。呢樣嘢咧係好難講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腦入邊嘅嘢咧係一啲好 intricate 嘅嘢，同埋我哋講到嗰啲叫做neuronal circuitry 啊，即係入邊一啲好似一啲 circuit 咁啊。你如果個腦咧，你實質上咧係有一啲嘅重創，有一啲變形咧，你會睇得到喺個 MRI 或者係其他嘢睇得到。但係因為你入邊啲 pathway 咧，你嗰啲個 pathway 點行咧？你睇唔到啊！你就算你做 MRI 各樣嘢，除非你做一個叫 functional MRI，你做某啲嘅嘢，跟住佢突然間嗰度會着，咁你可能就會睇得到。你由嗰度 infer 出嚟，而做我哋嗰啲 test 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啦。誒，佢有咁嘅 pattern，我哋就睇啲 pattern 啦。所以就係話，誒嗰個 pattern 睇到出嚟係咁樣。咁但係你話究竟佢入邊究竟咩擾亂咗？我哋只能夠以我哋現時嘅科學 available 嘅 assessment tools 就可以 infer 到就係哦，佢咁嘅 pattern 係咁樣嘅咋。嗯，係。好啊，咁即係剩翻唔係好多時間啦，咁我都想即係 backtrack 翻，就係想問一問大嫂，咁其實你發完嗰個清明夢之後咧，就係啲祖先嘅夢之後咧，咁你即係你話喺個夢度當中，你都即係幾悲傷啊嘅情緒幾激烈啦，咁有冇將呢樣嘢喺你即係瞓醒嘅時候都 carry 到你醒嗰陣啊？有啊，咪就係因為喺個夢中，因為咁樣而醒咗，而我嘅意識咧，我就係一路話俾自己聽，我要記住呢個夢，我要記住呢個 details，然後要 find out 究竟係有啲咩問題係可以繼續去 follow up 咁樣咯。我諗你都好犀利喎，因為即係呢個都算係唔係太愉快嘅夢，咁但係你都去即係要盡量去等自己記住咁樣，都好厲害。咁係咯，咁希望即係今日龐雲師兄即係講解完，咁跟住或者你哋私底下咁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做一做，咁就可以得到嗰個即係釋懷啦。咁你又可能唔會再重複發呢一類嘅夢啦。咁今日嗯時間差唔多，咁即係今日都多謝白雲師兄啦，同埋大嫂share 你哋嘅story 同埋夢俾你聽，咁亦都了解咗即係好多唔同層面嘅嘢啦。咁我哋下集就再繼續啦。咁今集就暫時咁多先。咁記得大誒，仲有家記得 係啊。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係啦，大家真係記得要做啊！亦即係多謝馮先經常性提我哋啲聽眾咁樣做。咁係。我哋喺今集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唔該晒，
多 Thank 謝晒大 you，家，拜 Thank you，Thank 拜，you，拜拜。拜。拜拜。